好，今日又係呢部全城熱賣嘅 Java Leo 啊，呢個叫做非常之靚啊，就係349 16寸啊，見到呢個又係碳叉啊，而家最新呢部係碳叉啊，同20寸嗰部一樣啊，係碳叉嘅款啊。咁呢個碳叉之後就係74開檔統軸啊，D10 349。咁呢部咧就最新嘅電變版啦，最新噶啦，啊凌風電變嘅 OS 指撥啊，配咗呢個油剎啊。係啊，呢個黑色嘅閘把配紅色嘅鮑魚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呢款啊就好特別嘅。仲有就係都係50T 嘅中控柄啊。咁呢個 TS 嘅電變啊，40T 都係40T啊，非常之正啊！非常之順嘅。咁都係一樣噶啦，個後邊就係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就呢個有9速版同埋電變版啊，都到咗啦嚇。先睹為快，先睇睇個電變版先啊。咁都係建議2波3波截車啦，一波就40T， 50對40之前已經講過噶啦嚇。咁前柄可以換大啲啊，唔夠快換52、54、56啊。咁後邊就唔使換啦，40最勁噶啦。都係一個個撳啦嚇。一個個撳，唔好連續上啦，連續撳要個腳要踩得快先得啦嚇。咁一個嚇，非常之準啦，唔使點調噶啦嚇，基本上調好晒噶啦。非常之順啦。就呢個充電位喺呢度啊，記住呢度搣開個，然後有個磁吸嘅線啊，喺個盒度啊，黑色嘅盒入邊，用尿袋或者 USB 啊、絲頭都有插落去呢度吸落去㗎，好似手錶咁樣，磁吸吸落去呢度搣開佢，咁就呢個紅燈就 OK 㗎啦嚇。好，睇個效果啊，349拎啊，呢個啤領拎啊 ，OK 啊，抵玩。非常之順㗎嚇，都可以換新刀拎啊，充氣波都有少量啊，唔多啦。仲有小 V 咯都可以買啊換㗎，單刀拎349，等腳撐都一樣啦，另外加啦嚇。咁呢款咧仲有20寸嘅，一模一樣嘅色啊成啊，20寸啊都會到貨啦，下個禮拜到貨，有意嘅朋友20寸嘅朋友都可以落訂留貨先啊，仲有少量名額。好，呢個截車俾大家睇下。咁通常都係有腳撐好啲啦。咁都係2波啊，要搞住先算啊，冇腳撐就要咁樣搞啦嚇，麻煩少少。一定要，如果唔喐嘅話，只能搞一個咁搞啊，唔可以連續撳啊。咁3波2波都得㗎呢個。咁第一個接車啊，第一個記住呢度2、3。第二個右臂向前，第三個右轉啊，一定要右轉唔好左轉。第四個。見到個10啊，記住見到個10，唔好低個10啊，睇唔到個10得啦，見到個10得啦。第5個撳呢度一撳就接。好多人咧，有時呢度卡唔緊係咩原因咧？因為咧你撞到呢度花晒，呢度花晒咧，代表你撞咗落去咧，呢個避震落咗少少咧，就卡唔緊噶啦嚇。咁樣如果點咧，就揾個膠錘喺呢度輕輕一敲佢就 OK 噶啦嚇，咁就鎖到噶啦。好，咁樣就 OK 啦。然後車燈第6呢個開咗嘅，一手揸住呢個頭柱呢個節位向後推到極高，扣落去得啦咁就可以推啦。向前推不能向後推啊，向後推就頂住噶啦。咁呢個都係第 N 把嚟噶啦，見到升級咗噶啦，咁唔使鬼啦，非常之正啦。呢個應該係60高度啦咁就可以推啦只能向前推啦鬥起就一樣啦，鬥唔到啦要坐到最低先至鬥得到
好，開咧就揸住呢個頭柱呢個頂嗰度啊，向正度咁拉啊，唔好咁揸，咁揸好難拉。嗱，咁樣揸拉唔到啊，要咁樣揸下，向呢個方向拉。如果太緊咧，呢度可以扭嘅，鬆就得啦。扭緊就得啦啊！頭柱呢度，然後就係見到個閘得啦。嗱，記住呢個就唔好咁撳啦，開唔到嘅。個頭向後拉，咁就好開噶啦。向前推。咁就完成噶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